请先让车上的乘客下车。The train is arriving. Please let passengers exit first. 請注意，連接月台及大堂嘅其中一條扶手電梯嘅監督常暫指引，使用其他扶手電梯樓梯。Your attention please. One of the service connecting the platforms and concourses is being used. 608 Is being refurbished. Please use the others escalators on the staircase. 睇下第8架。冇辦法啦，唔通我就欣澳等多次咩？有位坐已經好好啦。你有冇尿袋啊？如果對面係 K-Trick 就好笑啦。如果對面係 Q-Trick 跳唔跳車啊？唔係之前，如果對面係 K-Trick 跳唔跳車好啊？冇啦，冇位坐啊！冇跳車啦。K-Trick 仲快。幾大幅 ，M3 一樣都係有一幅尺落嚟。如果 K-Train 嘅話，我想跳車咯。有經過新站，係呢個新站嚟嘅。有排都差唔多起完啦。係啊，差唔多起完啦呢邊。幾七成？有冇7成啊？差唔多咯，但係路軌未駁過嚟咯。路軌未駁到過嚟咯。望嗰時呢個長命啲定嗰個長命？梗係 K-Train 長命啲啦。係啊，好嘛。台開嗰個哦，你覺得個月台開咗架車退役咗佢嘅？好啦。係咯，希望遲少少先退役啦。梗係希望呢架車長命啲啦。你意思係舊路軌長命啲定呢架車長命啲啊嘛？哇，好快！幾犀利其實，好勁喎！其實已經冇咗一半嘅 K-Train 行㗎啦，東涌線已經，因為有2架已經停咗喺小蠔灣車廠。如果4架出晒嚟咁啊，等 K-Train 容易好多咯。如果對面係 K-Train，我係跳車嘅請舉手。我哋會跳車，我會跳車咯，我會跳車咯。去荃灣我哋要上去喎，係我哋行多陣，落車落嚟。拜拜拜拜，再見再見再見，有機會再約埋一齊啦。
咪有機會再約埋一齊啦。好，咁啊，我同你好容易嘅啫。係我同佢好容易約，你就難少少係咪？